嚟到呢個香港仔嘅利群商場、懷舊商場，睇有咩睇先。嗱，一嚟到第一個位咧，就有啲街頭小食啦，雞蛋仔啊，跟住就黐住間涼茶鋪啦，係懷舊涼茶鋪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，揾商場入口先。利群商業大廈，哇係有商廈嘅，好犀利。好，究竟裡面嘅格局係點樣嘅咧？哇！利群商場啊！咦？好似有啲翻新咗喎。哇！都幾大嘅喎呢個商場。咁啊，先睇下地下先啦。好多街坊民生店，配眼鏡、剪頭髮、開鎖佬。好。咦？佢咪拆開一部 synthesizer？ 唔似喎應該。佢裏面，裏面有咩好嘢啊？哦，全部都係新嘢嚟㗎啦。好，琴行啦，小朋友興趣班走唔甩。燈飾鋪。好。地下結構就簡單啲，一個 T 字形。哦，呢個好 old school 啊！呢啲 logo 又係寶鞋鎖匙。好，呢邊睇埋有啲中醫診所賣波鞋嘅。好，嗰度出返去大街嘅。好，咁我哋試下上面睇下先。哎呀，爭啲跌。哇！有 feel 有 feel。80年代嘅感覺。哇！上嚟呢層就大咯。我估係一個 loop 嚟嘅。好，簡單行下啦。都係，哇！好似去咗以前漁民中心咁啊，漁民坊漁民中心咁啊。喂！犀利犀利，充滿生活感啊！呢個商場，雜貨店正。啲結構都錯綜複雜，試下行呢邊。哇！呢啲元朗都唔知仲有冇啊？呢啲咧就係啲以前中學生要做家政功課嗰啲鋪頭啊嘛。犀利犀利！384。
嗰啲職服職嗰啲啊。有興趣班㗎喎。好多襟章啊呢度。繼續行。哇！呢啲都係女性向嘅興趣嘢喎。呢度係吉鋪嚟嘅，跟住呢邊咧，診所、補習社。有 feel 有 feel。幾大啊？美容院，剪頭髮走唔甩。呢度咁細嘅一間鋪位都有。好。小朋友興趣班。好，差唔多行完啦。有呢啲超級懷舊嘅體育用品店啊，正！哇！咁多運動嘢嘅呢度，勁啊！出返去先。咦，5分鐘啫喎，夠唔夠啊？利群商場。利群商場側邊都有啲鋪頭嘅，文青咖啡，我諗係哇係香港仔嚟講，文青咖啡都應該係比較學士嘅。好，行返去嗰邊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哦，呢度犀利啦！利群商場就係 ABBA 啊，阿爸可以有音樂啊 ，Dancing Queen，Dancing Queen 嗰啲係嘛？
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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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Dancing Queen， 原來就係呢個利群商場。Dancing Queen， 好嘢！利群商場 Dancing Queen 啊！好，睇埋另一邊係點樣樣嘅先。好，利群商場。哦，呢度就係對住大馬路嘅一邊啦。咁都係有少量鋪位嘅，但係就唔知係咩狀態啦。美容中心、寵物美容中心。好，呢度又有一個利群商場，又有一個出口啊，比較多街坊出入呢個位。寵物店呢度，咦？越南河粉喎，聽講呢間係幾好食嘅喎，越南河粉。不過休息中。好，繼續行。哇！呢啲角落頭位就最啱啊，開小食鋪啊！唔食啦。睇埋呢邊嘅利群商場。書局，哇！呢啲書局都買少見少啦，講真。洗衣店都係啲民生嘢為主。好，漁利啊！漁利屋買釣魚用具嘅。好啦，利群商場就係咁啦。會記錄完畢。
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分享、讚好、訂閱、留言啦，拜拜。OMG